你煲個羊肉湯係咪又腥又酥，一啲鮮味都冇？尊貴時期學識呢個清湯羊，成個秋天掂個碌鐵啊！揾隻硬頸啲嘅羊，批佢個頸落嚟，斬成一碌碌。廣東規矩，煲湯之前一定要飛水，跟住加入啲桂根味。嗱，好多酒樓煲羊肉香鹽酥嘅秘訣就係呢個橙皮啦。飛完水之後，記得清洗乾淨，跟住起鑊燒油，羊肉就冚唪唥抌入去，爆香佢，炒到佢水乾為止。跟住準備一個鹹豐年嘅砂煲，羊肉就冚唪唥抌入去，倒入啲白蘿蔔，仲要加入呢個竹蔗同埋馬蹄。嗱，好味嘅關鍵當然少唔到呢個靈魂嘅湯料包，燉羊、燉驢、燉牛、燉拖鞋都係好好味嘅。而家落單9.9可以有2大包，入邊有20細包，夠用成個冬天啦。跟住加入清水，冚翻上蓋，大火煮滾10分鐘，轉翻細火煲佢40分鐘就搞掂晒啦。哇，真係香到仆街啊！夠冬之後，揼幾粒杞子落去，一啖飲落去，湯鮮味美，瞬間醒神晒。羊肉又香又彈，飲上呢個蒜蓉醬，真係冇得等啦！